流感咧，其實如果我哋睇翻過去一個星期嘅數字咧，大概都係5000幾嘅。咁呢個當然係比即係上2個星期嘅全部係超過6000咧，係有啲稍為回緩啦，同埋咧係穩定嘅。咁至於病房嗰度咧，其實就都係有幾間我諗即係大嘅醫院啦，佢哋嘅內科病房咧都係超過100%。咁有某一啲咧都係舒緩咗一啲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大家明白，如果喺呢個高峰期咧，如果喺我哋人口老化嘅情況底下，加埋有慢性病咧，實在有一啲嘅病人咧，佢都係需要入院嘅。我諗醫生咧都係每一日巡訪嘅時候咧，都會了解下睇下有冇適合嘅病人咧係可以去到。咁一方面就要睇下本身有冇呢個適合嘅病人啦，第二咧就亦都要睇下病人嘅意願嘅。咁呢度咧我諗佢哋會繼續做嘅。